又冇開，唔好唔開心啦。都係冇開㗎。我哋都係想嚟探索下平洲啫，連上山啊地圖都冇揾，所以真係話計劃趕不上變化。今日唔係農曆年喎。我做錯咗啲乜嘢？我哋嚟到呢一個平洲咯喎，今日我知道啊，今次嘅平洲咧一定係食奇心蝦多士。我哋今日唔去喎。我哋今日食咩咧咁啊？我哋今日嚟到平洲咧，我哋揾一啲最真實嘅平洲味道。我哋首先咧會去飲茶，之後食個餅，然後再帶大家睇呢個平洲嘅美麗風貌。最後仲會帶大家去埋彩池添。呢個彩池廠咧亦都係全港唯一一間㗎。我哋咧而家首先就會去咗聖發呢個酒樓先嘅。咁就會喺呢個碼頭啦，直行，跟住轉咗2分鐘就到啦。係轉油啊！哦，轉油。嗱，呢啲咧就係平洲嘅特色嘅單車，同埋呢一架好細嘅車仔啦。係啊，因為平洲係冇車嘅，除非你有特定嘅駕駛執照牌，或者佢有特定嘅 event，佢先可以有車嘅。呢個係好似機動車牌照喎，有冇記錯？我唔知啊，但係咧，大家記住唔好星期一嚟喎，因為咧星期一咧大部分90%都唔會開。好，咁由於咧，真係好彩啊！佢咁啱咧，其實應該係星期一休息嘅啫。上網睇，但係佢咁啱今個禮拜咧，佢係連續休3日，即係星期1、2、3都唔開。咁唔緊要，好彩我有後備方案。而家咧可以去第2間茶室。點解會突然之間咁快揾到後備方案嘅咧？我呢啲梗係兩手準備㗎啦，一揾就揾咗2間酒樓。靠阿姑你係靠阿姑啦。實際上咧，其實平洲都係得2間酒樓。咁咧，後面嗰間海景茶室即係飲茶咧，佢哋話唔方便拍攝啦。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就飲茶係告終嘅。咁我哋而家直接咧就去我哋第2站。又冇開。今日唔係農曆年喎。我明明睇過今日係有開嘅，咁點算啊？去拜女戰之後，我哋轉戰呢個孖發。孖發冰室係位於平洲嘅一個懷舊冰室，佢哋主打港式奶茶同埋杏仁奶茶，但係最近呢，聽聞已經易咗手啦。雖然佢哋翻新咗，但係佢哋都保留住舊式嘅餐室情懷㗎。我哋叫咗一杯杏仁奶茶同埋一杯普通嘅奶茶。個杏仁香同埋呢個熱奶茶嘅味道冚翻埋一齊，但係佢個茶膽咧應該都唔係好濃嘅，但係佢好滑嘅呢一杯茶，所以我覺得幾 OK 好飲，我中意啊！而家係1點鐘，我哋終於有嘢食啦！呢個係我哋今日喺平洲嘅第一餐。係今日嘅第一餐啊！今日同平洲嘅第一餐，我哋今日嘅平洲一日遊有啲阻滯。做咗資料搜集，已經知道咧星期日咧嘅平洲咧嘅冰室係好少會開。咁星期二明明 OpenRice 同 Google 都寫會開嗰啲咧，今日都係冇開。跟住仲要酒樓咧連休3日，我哋都問咗街坊，佢哋話啊係咁啱今日 holiday 啊，但係所有冰室咧同埋酒樓今日都閂咗。因為我哋頭先仲 send 大咁樣話唔帶大家去奇心冰室。呢個孖發嘅茶餐廳咧就喺奇心冰室斜對面嘅啫喎，係啊，斜對面喺呢度。計劃趕不上變化，plan好晒嘅餐廳咧，除咗唔開啦、唔俾拍啦，跟住之後又揼休啦。跟住咧呢一間孖發咧，因為咁啱入邊佢哋做緊 lunch 咧，已經忙到爆，咁我哋都問咗老闆可唔可以拍一拍，所以我哋叫我哋坐一陣先，陣間冇咁多人先喎，睇下有冇機會拍到咧。如果冇機會拍到，今日應該條片全部都係影住我哋2條友喺度食嘢。薑葱炒雞飯嗱，大家睇英文嘅時候咧，佢係叫做 fried rice，OK？fried rice，呢個炒飯。但係原來係薑葱炒雞飯。好夠鑊氣嘅喎，老實講，暫時食個餸啦，係好夠鑊氣啦。咁同埋咧，個葱味同埋薑味都好重嘅。咁佢嘅雞咧都唔鞋口啊，係好滑嘅，個雞皮都正。同埋佢有少少嘅辣味，同埋佢比較偏濃嘅口味為主嘅。哇！你睇我個分別。呢個咧，因為我哋本身諗住去金源食呢個公司通飯，係啦。咁但係因為佢冇開啦，所以咧喺呢度食呢個牛肉通粉，佢個牛肉都幾
大塊喎，好似。等我試下先。我覺得佢唔用呢隻通粉會好啲。即係如果佢用嗰啲咧有坑紋嗰啲通粉咧會好食啲。不過呢個通粉都 OK 啊，佢炒得即係唔會話好腍，我覺得都幾好食。有啲似乾炒牛角嘅味，不過轉咗通粉。又冇芝麻餅啊！前身咧係賣芝麻餅嘅麵包鋪，但係因為咧老店東咧最近都退咗休啦，將整麵包嘅手藝咧承傳咗俾嫁過嚟平洲20幾年嘅泰國婦女。我哋今日真係要咩冇咩，食咩冇咩，冇晒喺度猜緊啊！係啊，老闆娘話叫我哋20分鐘再過嚟。20分鐘後再過嚟。平洲呢度好特別㗎，即係咧有啲意想不到嘅一啲先嘅，即係披薩店入邊喺度彈琴啊！然之後頭先咧我見到有個老闆啦，就係佢閂咗門之後喺度咧唱卡拉 OK 咯。呢個就係可能平洲嘅特色。上手指定唔上手指啊？我哋上啦，因為已經冇咩好拍㗎啦。如果唔係咧，啲人就會覺得我哋條片咧冇嘢好睇。我哋都係想嚟探索下平洲啫。餐廳又冇，餅又冇，而家連上山啊地圖都冇埋。我做錯咗啲乜嘢？唉，做錯咗啲咩我就唔知啦。但係我哋上咗手指山，見到成個平洲嘅時候，就發現佢獨有嘅一面。成個平洲面積只有0.99平方公里，比長洲同南丫島仲要細，人口淨係得6至7千人㗎咋。淨係因為佢太細，佢係香港少數冇汽車嘅社區。見到咁靚嘅風景，我都忍唔住同你哋 share 下。係70年代由平洲出產嘅彩瓷陶器，賣去全世界。但係隨住工廠北移，而家全個平洲甚至全香港得返呢一間超記，仲做緊手繪廣彩咋。佢全部都係自己畫㗎。哇！下邊有冇個印咯？係啊，超記平洲138蚊，都唔算貴喎。呢個咧啱啱好個 size 可以愛嚟沖咖啡 espresso 嗰啲應該係啊，同埋好有特色。我哋嚟到新寶馬食呢個菠蘿夾雪糕，其實佢有呢個南乳芝麻餅夾呢個雪糕嘅，但係咧我就想試佢個菠蘿包夾。我終於明點解呢度叫打卡熱點啦！原來外賣嘅菠蘿包嘅話咧係可以坐喺度等。咁我哋一陣坐喺度食呢個菠蘿包3色雪糕出爐。哇！佢係熱嘅，辣辣㗎。佢個包咧係熱嘅，但係佢嘅雪糕好凍。但係佢個菠蘿包幾脆喎，我覺得幾好食。呢個3粒雪糕咧，我淨係食到芋頭味咋。但係咧，我想講佢好脆嘅，同埋咧佢個包咧，佢有一個冰火交融嘅感覺。呢一個街牌係融入咗落間鋪入邊。差唔多已經4、5點啦，咁我哋而家想揾間 cafe 坐下先，咁我就揾咗一間叫做 Storytelling， 叫上雪。我哋就叫咗呢個 Apple Tea Coffee。呢一個係埃塞俄比亞龍井茶味，即係茶味又重啲，有金骨嘅風味喺入邊。我哋就叫咗呢一個手沖。頭先擺落嚟嘅時候咧，我已經聞到好香。佢係真係有陣龍井茶味喎，呢個。同埋有少少荔枝啊。佢係薄薄地嘅，但係又會有手沖應有嘅咖啡味，但係又有龍井茶同埋有金骨荔枝嗰種水果味。我覺得幾好飲。佢好 light， 好 delicate， 好 elegant， 好 delicate。係啊，好 delicate， 好細緻。好難聽啊！把聲。係兩個唔同嘅 style 嚟嘅。呢個咧係似飲緊蘋果汁，再加少少茶味嘅咖啡。如果咁樣揀嘅話，我會中意個手沖，因為呢個比較甜啊。嚇，邊個係你啊？因為我開鋪嗰陣，其實係集啲流數，我哋就想叫做好理想嘅，我覺得會覺得好似巴菲特呢嗰時
去到一個 coffee shop 或者一個酒吧，有好多嘢想講，係係啦，或者係我哋因為唔識嘅嚟到，先可以講到咁多嘢，係咁就變咗相得表達字。咁第二就係好似叫我哋啲畫展啊、相展咁樣，其實就可以希望喺唔同嘅媒介啊，或者唔同嘅地方，咁樣可以大家都講下自己想表達。所以就咁嘗試。呢堂中文嗰個整咗個英文嘅 story，睇我哋呢個咧其實係科大中文嘅攝影展嚟，呢個就係全部影平洲，見到全部影平洲。咁每一幅都每一個唔同嘅學生嘅，係啦。咁我哋之前做啲畫展啦，有冇可能做？即係做，我而家你如果要做一次咁樣，因為係全部都係唔同嘅同學仔去做嘅，即係嗰度呢一度揀到個相，嗰個 tour 咧嗰日有大概百幾個科大嘅學生入嚟做嘅。咁就揀咗10間鋪頭左右，俾佢哋 interview 採訪一啲即係有故事性少少啊，即係平洲 stay 咁耐嘅。平洲所有嘅餐廳喺 Google 嘅 Open Hour 唔好信，喺 OpenRice 你都揾唔到佢嘅 Open Hours 㗎。頭先我哋問過 cafe 嘅老闆咧，佢就話星期六日係最穩陣嘅，但係都有啲鋪頭星期六日係唔開，有啲就淨係開星期一至四、星期一至五，有啲就淨係開星期六日，好有個性嘅呢度。唔係佢話有啲鋪頭淨係禮拜六日開嘅啫。係啊，所以你係要撞彩嘅，你知唔知？而家我哋去邊？而家5點我哋去食晚餐喎。其實咧呢一間係我哋啱啱先揾嘅啫，因為我哋發現咧今日個 footage 好似唔係好夠。我哋喺邊啊？我哋到啦。喺邊度啊？指唔該。都係冇開㗎。就諗住食㗎嘛。而家你想食都冇得你食啊！我係好珍貴嘅芝麻餅。我哋由今朝11點鐘入到嚟，其實已經有好多嘢都唔開啦，真係好。我哋已經係 check 咗 Google， 跟住 check 晒所有嘅嘢都係話星期二會開，所以我哋星期二先入嚟。但係估唔到星期二都係唔開。呢個好似係5餅2魚咁嚟㗎。所以咧，我哋咧今日入到嚟咧，我哋而家淨係可以試食呢個芝麻餅。芝麻餅俾大家睇。我覺得芝麻餅勁香喎。佢呢個南乳芝麻餅好好食啊，同埋好脆啊！原來係新鮮製造嘅南乳芝麻餅係咁香啊！如果大家咧都好用心睇到呢一度嘅話咧，我都首先好多謝大家。因為我哋今日咧，其實由朝早入到嚟，直到而家咧，其實我哋都係食咗2餐嘅嘢。大家如果好似我咁樣係跟 Google 嘅去做 research， 諗住入嚟呢一度平洲係食嘢嘅話咧，我建議大家都係唔好啦。大家都係跟翻星期5、6日入嚟會好啲，因為原來星期1至4咧係好多鋪頭都唔開嘅。咁喺度就唔好意思啦，即係拍唔到好好嘅嘢食俾大家睇。可能大家見到呢條片咧，就不停見到我哋冇開。冇，但係其實我哋唯一充飢嘅就係芝麻餅啊！其實我哋而家係好肚餓嘅狀態，因為中間我哋去咗拍航拍上咗手指山嗰度，其實中間我哋係冇嘢食嘅，除咗今朝媽發食咗一碟粉紅飯之外，咁其實我哋都冇乜嘢落過肚。係啊，我覺得但係我覺得今日平洲嘅感受就係，我覺得呢一個地方係好靜咯，靜到係你講嘢大聲少少，所有人都聽到啦。然之後我喺度諗緊，平洲係咪夜晚啲人如果唔識煮飯，係咪會餓死啊？應該係咯，我覺得應該都係嘅。係，我都覺得都係，因為平洲大部分我見到嘅，佢哋都係做翻自己街坊生意啦，甚至有啲街坊嘅鋪頭咧，佢都係唔歡迎你去拍攝嘅，因為佢覺得可能拍攝多咗人，佢哋又唔中意咁樣，所以變相咧，我覺得每一個地方都有佢嘅特色咯。係啊，我覺得呢度係平洲嘅特色嚟嘅。所以咧，我哋今日就捱住飢餓咁樣去拍呢一個完結嘅。而家係好早啊！而家係6點鐘，係啊，日落都未西山。其實我哋已經係應該係話5點鐘或者4點鐘已經係冇嘢食噶啦，開始平洲。所以如果你哋係諗住入嚟平洲玩1日啊，跟住之後可能由朝早食到夜晚啊，我諗平洲未必係你哋嘅選擇咯。如果真係要咧，星期6日就會好啲嘅。繼續支持我哋就 subscribe 我哋啦，當然咁啊 comment 啦，同埋 like。
同埋咧你可以試翻我哋 recommend 俾大家嘅一啲嘅餐廳。因為雖然我哋去唔到，但係其實你哋都可以去翻我哋去唔到嘅餐廳，然後話俾我哋聽嗰啲好唔好食，或者你哋本身係坪洲嘅居民嘅話，你哋都可以話俾我哋聽呢幾間係咪值得我哋去再次再嚟呢一度去試下佢哋咯。我哋如果係嘅話，我哋下次可以再嚟。我哋今期俾嚟呢度，咁我哋好多謝大家，拜拜。